尋日之星嘅陳醫生，咁好歡迎咁多位家長同埋市民抽時間嚟到參加我哋呢個尋日之星主辦嘅愛中環系列裏面嘅佔中教育應否進入校園論壇啦，亦都好多謝咁多位傳媒朋友都抽時間嚟啦。咁係啦。咁講翻點解我哋會做呢個論壇先？尋日之星，因為大家咧都見到佔中呢樣嘢咧，已經係教育化咗好多嘢，包括咗有教育嘅教材啦，通識科嘅老師亦都經常去講呢個佔中嘅嘢啦，同埋戴耀廷亦都不斷咁樣開始入學校啦。咁呢啲都係佔領中環變咗一種教育咁樣。咁呢條問題我哋係咪應該當佢哋做呢啲咁嘅嘢，教育緊啲學生佔領中環嘅時候，我哋應該問呢條問題咧？所以呢個就係我哋嘅論壇嘅主旨個問題。OK， 咁而家咧我哋就介紹一下我哋5位嘉賓啦，好多謝佢哋嚟到啦咁樣。咁第一位咧就係陳健民博士，可以俾啲掌聲。佢就佔中運動倡議者之一，香港中文大學社會學系副教授。第二位咧就係方景樂老師，咁亦都係佔中教材嘅編寫嘅其中一員啦，亦都係教協嘅理事咁樣。跟住就係李思嫣小姐女士，香港家長聯會主席。跟住有莊永燦律師區議員，唔該晒。亦都我身邊大家都好熟悉啦，就係梁紀昌校長、天文學校嘅校長，唔該晒各位，多謝你哋抽時間嚟。我哋個流程咧就會係先係每一位嘉賓咧有10分鐘時間嘅論述佢哋自己嘅要點啦。咁跟住咧就係互相提問嘅時間有半個鐘頭嘅。跟住就會係家長市民嘅發言或者係提問嘅時間啦。然之後咧，我哋就會每人咧有2分鐘嘅時間總結嘅。咁而家其實事不宜遲啦，可以開始。咁就由陳健民博士開始先啦，每人有10分鐘。